係做咩用㗎？我例如找棍咯，例如師傅你找呢條棍，咁你點樣找？找咩棍？呢兩條啦，你見住呢度，咁你先做到嘅呢啲正式廠嗰啲一定係咁做嘅喎，我哋廠嗰啲嗱，咁你照住兩邊咁你就搞到條棍啦。哦，你依家住幾層？三層，一層至一層到一層。係啊，以前點解要6層咁犀利嘅？冇啦，邊人見過6層嘅？咁點解咁多啲書本寫住話要留？梗係唔係啊？6針，佢有陣以前係啲砂紙就好薄嘅，要撲3張先至撲去嘅。咁你兩邊咪6針啦。以前學寫書啊，即係我哋以前要學2年，起碼2年。20蚊一個月，都係咁嘅廠。做書最叻幾個伯父，我都見過啦。我入廠佢未死㗎，佢用麗海麗騰啊嘛。麗海麗騰麗位，幾個麗位啊？鬼邊麗位？講麗位，麗海麗間得咁。我都見過麗位更加啦，麗海咧我入口做幾多年，阿麗騰再後啲，咁見啊啲老嘢佢都冇講過呢啲嘢嘅。我哋廠嘅書好多改革成點樣都係我師傅，天王爭霸啲啊，都係我師傅設計嘅。我想問啊，咁以前你有冇做過梳絲？做得多啦，嗱唔係你喺個天王爭霸啲地都有咧已經。梳絲係黑白色，黑白啊，白底黑斑啊，白底黑斑落咗白色啊，唔落嘅。咁我哋傳統嘅就唔落嘅，係香港佬就真二番二。係香港佬係落，香港佬可以落，我哋喺度做過，佢要落埋佢藍色。你哋叫孝絲定叫梳絲啊？兩樣都得，兩樣有人叫。